時間10:39，新城廣播今晚嘅節目10點鐘已經開始咗啦。我係梁繼章，我哋電話裏邊有一位朋友，聽聽佢嘅聲音之前，或者我可以輕輕作少少嘅介紹。其實咧，每一個人呢喺人生裏邊總會有一個任務，呢個任務呢就係將自己最擅長嘅工作做到最好。但係有啲工作呢就唔係一般嘅工作嗱，可以譬如我哋做 DJ 咁樣，咁有好多一齊同我哋做緊同樣工作嘅人啦，有時可以交流下意見啦。但係今晚呢電話裏邊呢一位朋友呢，佢嘅工作非常特別，相信呢喺呢一個整個香港或者成個世界裏邊呢，做緊同樣工作嘅人呢，真係少之又少。大家係咪好有興趣知呢？歡迎我哋今晚喺電話裏邊嘅呢位朋友，佢就係Hello， 我就係韋飛鴻。Hello， 大家好。如果唔聽阿韋飛鴻師傅嘅聲音咧，大家就咁聽個名咧，因為大家好深印象，你知唔知黃飛鴻師傅啊？所以咧，我最初咧我認識阿韋飛鴻嘅時候，我都諗，點解韋飛鴻個名咁男士嘅，咁男仔嘅？你自己覺唔覺噶？大個之後，即係成長咗之後，就開始覺咯。係啊！你細個嘅時候，嗰啲人都就咁叫你飛鴻飛鴻咁話，你唔覺得飛鴻係好男仔嘅名嚟嘅咩？因為就係因為黃飛鴻，所以先至覺得男仔。但係如果黃飛鴻之前咧，我就唔覺嘅。OK， 嗱，我介紹下先啦。咁啊，韋飛鴻咧就係好多年之前，我曾經認識過一位好犀利嘅變臉師傅。係，你自己介紹你爸爸。係啊，我爸爸咧係韋瑞群，咁佢係香港第一個變臉演員，即係話咧差唔多30年前，佢就去咗四川揾我嘅師公，係啦，咁啊去教佢變臉嘅。冇錯啦。其實咧，我都想聽下阿韋飛鴻由你口中講出。其實每一個人咧總會覺得仔女要做翻爸爸媽媽嗰樣嘢啊，尤其是呢一個中國藝術咧係唔外傳噶嘛，係嘛？咁所以呢一樣嘢傳翻俾自己嘅仔女最好啊。但係正如我哋有時講啦，爸爸媽媽會想個仔做醫生、做會計師、做律師。佢哋想唔想咧咁樣？咁我所以想問你啦，嗱，你呢個工作好特別，但係個心態都一樣嘅，就係話你會唔會都覺得點解我要做你叫我做嘅嘢啫？點解我唔可以做我自己做？或者我想做歌星，或者我想做時裝設計師，或者我想做好多工作咧咁樣？阿飛鴻，你嗰陣時咧係有冇抗拒過噶？即係爸爸叫你跟佢學嘅時候。其實我係好細個嘅時候，好想學表演，好想上台，反而係佢唔想我表演，係佢抗拒我去表演。點解？點解嘅？係啦，因為佢驚辛苦，佢驚個女辛苦，係啦。咁但係當長大嘅時候，佢發覺，咦，我都真係仲中意呢一行，同埋都俾少少考驗我啦，接受咗挑戰就 OK 啦。咁跟住佢就傳授俾我，咁所以當佢傳授變臉呢個絕技俾我嘅時候呢，我又覺得係幾有趣嘅，所以我又唔會係抗拒嘅。咁同埋佢都係一種舞台表演藝術，咁我都幾喜歡嘅。係嘛？即係咁，但係喺佢話叫你跟佢學嘅時候係幾多歲啊？應該係23歲。即係整整成個青年期你都冇接觸過嘅，但係你有跟佢演出㗎係嘛？我細個跟佢出去演出咯，但係我細個跟佢演出嘅時候呢，佢就唔係做變臉嘅，佢係做其他舞台表演嘅。OK， 咁其實我緣分呢，同阿韋師傅呢，就好多年前，其實我都跟佢學過1堂定2堂，即係做一啲叫做電視嘅表演咁先算啦咁。但我已經唔記得晒嘅，所以你放心。你問我係咩咧，我都唔記得晒已經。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咧係真係好困難嘅，即係就算教完你之後咧，你都唔係咁容易可以掌握得到。咁你嗰陣時咧，你去學呢一樣嘢，你有冇覺得好難啊？定係你會覺得都幾好玩喎？嗰個心情係點啊？嗰陣時？其實係覺得幾好玩嘅，係覺得有趣嘅。但係當你以為係好容易去學得識嘅時候呢，你發覺最難嘅先至喺後邊，因為你點樣可以去做到個效果，但係唔可以穿崩，又要有驚喜俾觀眾，呢個先至係最難。你仲記唔記得第一次上台表演嘅時候心情係點啊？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講我自己先啦。我咁學咗啦，叫做學咗啦，屋企練咗啦吓，即係我自己覺得自己好差啦，即係學得好差啦。咁咧上到去咧，我個心咧係當嗰個
電視嘅節目嘅主題曲一起嘅時候咧，我真係好似就嚟會死咁啊！即係個心係跳到咧，好想我可唔可以唔做啊？咁樣即係好驚，好驚，好驚！即係對於當年我其實都已經做咗一輪嘅電台同電視都有做下嘅，我支持唔到，即係我壓力好大。你咧，你嗰次第一次係點噶？第一次係心跳好緊張，即係心跳加速都好犀利，緊張到即係本身你知帶住面譜已經係好難唞氣噶啦，咁仲要再係嗰個壓力。12-13個咁上下咯，都係。嗱，如果冇做開表演嗰啲人咧，真係唔知個感覺。你未出場，你已經要戴12個面具喺塊面嗰度，當然係好薄嘅，但係咧你會係焗到好緊要啦，加埋你已經好緊張，會不停流汗啦。等緊啦，係咪？即係個心情就係會呼吸困難咯。會呼吸話冇錯，係會呼吸，因為你焗住晒啊嘛，咁樣。咁都嗌你個名嘅時候咧，你就好一出去啦。咁第一次表演順唔順利啊？第一次表演嘅，如果其實我有幾個第一次，我自己覺得，係啦。咁一個第一次就係一個試演嚟嘅。咁試演嗰次咧，其實係失敗收場。咁係另一個故事啦，係一個鼓勵自己嘅故事啦。咁但係我醒起真係有一個好心跳得好緊張嘅咧，反而係喺香港嘅第一次演出，即係唔係試演啊，係真正見觀眾嘅時候，係我覺得麻麻地，但係觀眾都有拍手嘅，係啦。咁觀眾嘅拍手咧，絕對係一種鼓勵嚟嘅。嗱，但係其實咧，即係始終咧，我自己做咁多年，我都會試過炒粉啦。我諗好多其他嘅表演行業，譬如唱歌啊、做話劇啊，你總會有我哋叫發頭瘟啦，或者有時明明應該行左，你行咗右，或者你即係總會有出錯嘅。你有冇記得即係最嚴重嘅係邊次啊？最嚴重就係頭先所講試演嗰次咯，即係變咗兩張面譜之後就唔再變唔到落去。點解啊？咁就因為唔知發生咩事噶，其實因為我又唔可以喺個台度揾個問題喺邊度啊嘛，咁我就只能夠係悄悄地走翻灰灰地走翻落去化妝間咁樣，做唔到落去，係啊。會唔會好失望啊？係咪好似會唔會好冇信心啊？跟住。其實我對自己失望之餘，我更加覺得我爸爸係會對我好失望，同埋因為佢喺台下邊，同埋佢一紮 friend 喺台下邊係諗住睇個女嘅試演，點知道係啦，即係好質疑自己究竟仲有冇呢個資格，有冇呢個能力去繼承呢樣嘢。咁跟住呢，嗱，人呢跌低總會有啦。炒粉啦，我哋叫做炒粉啦，即係出錯啦。咁跟住你下一次點樣可以重拾翻個信心？其實喺嗰次跌低嘅時候，問自己，我由幼兒嘅時期已經好想表演，到今時今日經歷咗20幾年，終於有機會可以上台嘅時候，咁我係咪咁樣衰咗一次就唔再繼續呢？就放棄呢？咁我嘅答案係否定嘅。咁啊，所以就自己同自己講，我一定要面對呢個問題，無論如何要揾佢個錯處出嚟，然後去改正佢，令到自己可以繼續喺舞台上面行落去。呢個好重要，因為我相信每一個後生仔出嚟做嘢呢，唔會一帆風順，即係總會有遇咗一啲棘啊，或者係失敗啊、做錯啊。咁如果因為一次，或者唔止一次啦，可能真係咁多年嘅工作裏邊，如果因為有啲錯而令到你冇咗信心，或者唔願意再做呢，咁就好難成功噶啦。我自己覺得邊行都係嘛，同唔同意？我覺得最困難嘅係我要去面對自己嘅失敗，然後逼自己去揾個錯處出嚟去改。因為同埋你最初你唔純熟呢一樣嘢呢，係好容易犯錯。咁如果你自己再冇信心呢，就更加易犯錯。咁冇辦法，唯有就喺錯裏邊揾一啲經驗，話俾自己聽，下次我一定唔會再犯錯，可以咁話。同埋我諗個信念係問自己究竟有幾想、幾中意做呢樣嘢咯。咁你中唔中意啊？我都幾中意，做咗好多年咯，係咪？由嗰陣時到而家，眨下眼其實已經踏入咗23年啦。哦。哇！真係好火，講埋今日知道幾多歲？其實而家可唔可以咁講，就係話
我哋嘅你哋因為你哋嘅水準咧，係而家成世界裏邊咧都係幾罕有噶，或者係中國嘅呢一個變臉。我覺得唔係話好罕有，亦都好多高人嘅，尤其是即係我哋嘅發源地喺四川嗰邊。咁但係我哋對待變臉嘅尊重、尊敬同埋嗰個盡量做好嘅心態係可能少有啲。係啦，我想問咧，有冇得入行噶？即係如果聽緊嘅我都想學喎。你知道咧，每一種表演藝術咧，總會有啲好醉心噶吓，無論歌聲又好、跳舞又好、演戲又好，有冇得入行噶？其實呢一門藝術。其實有得入行嘅，係啦。咁通常呢啲人會如果問我嘅話咧，你收唔收徒弟啊？你收唔收我做徒弟啊？咁樣，咁我會問佢，其實你想學嚟做咩先？即係如果你係真心係要為呢一個藝術而付出嘅話，咁我覺得係可以嘅。咁當然都睇翻你個先決嘅條件啦，即係可能你嘅身體嘅素質啊，你嘅協調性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純粹係貪得意啊、中意啊、好奇啊咁樣，咁我就唔會因為滿足你嘅好奇而去教你咯，因為呢個係對個藝術嘅唔尊重，係啦。咁所以如果你話我翻大陸得唔得呢？咁大陸其實都可以嘅，但我相信呢，川劇院嗰邊都係要有一定嘅考核先至可以去收外人去做徒弟咯。咁你自己而家有冇收徒弟噶？即係呢20幾年裏邊。我暫時未收徒弟，咁但係咧，你收徒弟嘅標準都好高，如果係咁。咁應該話係未有一個真心人出現咯，心口有3個6字嗰啲。OK， 即係必須係真係好真心嘅，係喜歡嘅藝術，唔好話我想搵錢，我貪得意，我想好奇，即係唔好講呢啲嘅，係嘛？係啦。咁但係咧，我哋又要做文化傳承嘅同時間要取捨啦。我要去學校做推廣，或者我有啲變臉班都可以俾同學去體驗嘅，可以模仿我哋真係做變臉嗰個動作啊，都可以變到1、2張面譜嘅，係啦。咁呢個我哋就有咁樣嘅文化推廣啦。但係你話真係入室弟子就暫時未。所有後生仔如果係想對呢一樣有興趣，其實係頭先你講啲咩先決條件噶。嗱，首先講啦，我自己學過啦，我係覺得咧一定要反應快啦，同埋咧嗰啲手腳要靈活啦。有少少，我覺得即係吓，我希望我講出嚟，我唔係透露咗啲咩，有少少咧似變魔術嘅，因為咧你嘅手腳咧，我話俾你聽點做。如果你手即係好笨手笨腳嗰啲，好慢嗰啲咧。轉身即係左手轉右手啊，或者咩轉身啊，嗰啲動作係做得好笨拙嘅咧，都難做嘅，啱唔啱啊？係嘅，協調性係好需要嘅。咁但係我試過有一個學生咧，佢係跳拉丁舞都成日攞獎嘅，但係咧即係佢身體協調得好好，但係一去到咧，我哋仲有一啲其實戲曲嘅動作啦，我哋叫身段啦、手眼身法步嘅姿勢都要調整嘅，所以如果佢淨係身體嘅協調力咧都唔夠嘅，因為我哋都有個戲曲嘅基本功要做得到先。OK， 即係都要學多啲嘅。係啦，因為佢好似佢拉丁舞好勁，但係佢嗰個動作全部係有拉丁嘅感覺咧，咁就已經唔係嗰件事啦。OK， 我想問咧，如果一般由0開始咧，而去到要上舞台表演咧，大致上你估係要學幾耐噶？即係如果變臉呢樣嘢？我其實由而家我教一啲學生，我睇佢哋嘅程度去估計啦吓，因為我自己未收過徒弟，我諗應該都要1年時間。其實咧成功咧非僥倖呢一樣嘢，大家都知道噶啦。咁啊，今晚咧多謝晒啦，希望咧你首先我問多一樣嘢啫。我曾經見過咧外國有啲表演咧係可以連件衫都佛一聲咁樣變好多件嘅。呢一樣嘢係咪都係你會做噶而家？爸爸嗰陣時開始有做嘅，一路都係啦。咁但係我早10年都有做，但係近年呢，我就冇做呢件事，因為我發覺呢，喺香港呢個地理位置，好多舞台上面其實係唔太方便去做。咁如果我做出嚟有機會穿崩嘅話，咁我不如唔好做。你即係嗰啲舞台太細係嘛？冇，佢5面台咁滯。OK， 即係完全睇到晒所有角度嘅。係啦，即係我哋要做表演啊，你都有個神秘感噶嘛。咁如果我直情做俾你睇點做，咁我何必呢？ OK， 明白。所以而家就反而會少咗啦，係嘛？係啦，睇情況啦，係啊，睇環境啦。好。
繼續演出成功。今晚多謝好多謝同我哋分享下呢一個心路歷程，多謝晒。好，多謝繼章。今晚喺新城廣播，我又知多少少嘢啦。11點後繼續同你傾偈。